咁多位師兄大家好啊，歡迎大家翻到嚟我呢個頻道。今次咧真係有啲特別啊，點解呢？首先，依家呢個咧係我嘅朋友啦，係我老相號嚟。第二呢，佢呢就係美容師嚟嘅，並唔係大家係水會認識嘅一般嘅老師啊。好，今次咧我都唔係介紹水會嘅，絕對唔係廣告。咁呢，我哋今次就喺呢個羅湖島出咗關口，好近嘅，其實行幾分鐘嘅路程呢就會到啊。雖然唔係介紹水會啦，咁但係我都話俾大家聽，大約點樣去。咁嗰個位置其實就係而家喺呢個一出關口左手邊會有條電梯，上一條電梯呢，其實就會見到一條天橋接駁住啦。咁其實過埋條天橋右手邊落去嘅話呢，其實就已經到啦。中途呢，其實我哋都會經過幾間嘅水會嘅，咁但係都有句啦，又唔係要介紹佢哋。咁而呢一間呢嘅水會個名我亦都唔公開啦。詳情呢，你可以入翻去我哋嘅 TG Group 或者加佢嘅微信。咁好啦，我哋而家入到去依家呢個換衫嘅位置啦。咁其實佢都乾淨光猛嘅。咁另外亦都見到其實佢本身有個桑拿房。不過嗰次我去到其實有少少失望嘅。點解呢？因為可能唔多人用啦。我入咗去呢，其實唔係好夠熱嘅。咁我坐5至10分鐘到嘅時候我都出翻嚟，即係都費事嘥時間。佢呢度咧有啲特別嘅，咁啊，如果你幫襯佢啦，佢可以即係整嗰個煲仔飯你食下，亦都有呢一杯手打嘅檸檬茶。我飲過，其實都似樣嘅，都幾好味嘅。不過煲仔飯咧我就冇食佢啊，原因係睇到片後咧，你又會知道啊。另外呢度咧就有啲好嘢嘅，因為點解咧可以叉電。我哋知我要拍片叉電，其實對於我嚟講都緊要。我同大家試咗，OK 嘅。咁同頭先講啦，一模一樣。咁啊美肌啦，咁啊玩法當然唔同啦。主要去到就鬆腿。之前早排大家有睇新聞嘅都知啦，早排就有嗰個美肌捉住個老公，即係人哋個老婆都喺度啦，依舊照問佢攞微信。呢個就唔使，點解呢？因為我會放翻佢微信喺度，大家可以加佢。點解老相好咧？其實我識咗佢真係好多年㗎啦。大家如果有睇開我頻道咧，都知道，亦都知道佢之前喺邊度翻工啦，知道佢係邊個。其實佢都停咗一段時間㗎啦，因為佢自己原本有間鋪，而家就再出翻嚟開始翻工啊。咁我知道有好多即係師兄們老鐵咧，都即係去幫襯佢啦。手法完全唔需要多講，一定係到位嘅。你問我好多次我喺羅湖或者深圳，即係如果要鬆腿，呢一個一定係世一，一定係冇得定嘅。咁啊，華明幫襯佢梗係唔使講啦。做完個大堂，咁啊入埋去，依家佢有個私人包廂嘅，依家佢執一執個位呢，我哋入去個私人包廂嗰度，稍後呢就會影俾大家睇。咁佢依家一間房咧就有2種嘅，一個就單人啦，另外一個咧就雙人房。咁啊，我嗰日就一個人去嘛，咁梗係用一個單人房就已經有足夠嘅空間嚇，俾我同佢談情，就睇睇電視啫。今日求其咧影俾大家睇啦，間房唔係好大嘅，電視都用到嘅。咁啊，不過都醉翁之意不在酒啊，我都係求其揀咗套片噶嘛，有啲聲，即係冇咁單調啦。按摩嘅時候，咁其實咧呢條片咧就會見到我去咗呢度，即係幫襯咗佢，其實2次，分開2日嘅時間嚟嘅。不過就我都即係想影啲唔同嘅片段俾大家睇啦，所以亦都有唔同嘅玩法嘅。咁頭先就大堂啦，依家咧就私人嘅包廂。你問我嘅話咧，大堂即係除咗有少少蚊之外咧，咁亦都因為其實佢會有啲雷賓喺度嘅，咁所以如果你做鬆腿嘅時候咧，真係的而且確有啲冇咁方便。但係你睇下啲手法，即係入到嚟嗰啲手法，固之然就更加到位，又唔同啦，係咪？玩完之後啊嘛，冇啦，都影少少啲片段俾大家睇下執房啊。跟住就出去前，其實我影到去咗另外一啲房嘅，
類似泰式啊、中泰啊嗰啲房。咁呢一日呢，我去到嘅時候呢，就私隱性就再高啲。點解呢？因為佢呢，如果你要去呢啲房間，即係平時可能老師安嗰啲呢，你要上去3樓嘅，所以呢，佢個私隱度呢又再高啲。咁頭先嗰間就第一間房啦，呢一間房呢就長身啲嘅，呢間房嘅空間感呢就更加好啲。由於我要拍片俾大家睇嘛，咁所以我就揾咗間再大少少嘅俾大家睇。Hello，好，好耐唔見，冇見啊。今日咁得閒過嚟嘅。係啊，喺呢度都透露少少啦。其實原本嗰間鋪頭呢賺錢嘅，咁就係少少即係同其他股東意見不合嘅情況底下，有咁啊先至冇做嘅。所以大家唔好誤會話佢蝕錢啊，或點解會出翻嚟做啊咁樣。同埋咧，佢同我講，即係大家言談間即係吹下水，其實好大壓力㗎。即係一年365日，即係你都要喺度。跟住另外佢即係新年嘅時候咧，又同其他即係店長咧又要夾時間。所以其實佢自己都辭咗翻去老家。佢話：喂，而家自己咁樣出翻嚟做嘅，翻嚟仲輕鬆仲舒服。所以佢就話：喂，不如出去打工仲好啦。咁樣時間又彈性啲嘅。另外咧就即係你唔好以為佢美技，喂，即係按摩求其。即係如果大家真係對按摩有要求嘅，你揾佢真係一流嘅。頭先除咗係包廂你睇到佢按摩嘅手法之外，其實頭先你見到佢跪咗幾嘢，一樣係絕對到位。即係佢唔係話 hea 你啊、吹水啊、你鐘揼波鐘嗰啲，佢唔係嘅。咁按完鬆完背之後，咁樣一樣咧會推油。咁所以咧，你話喂揾佢揼骨咧，絕對係釋放到即係原本自己壓力嘅。咁如果大家都真係中意我，喂咁樣推介啲老師或者美技咧，即係唔似平時一般嘅平台去推廣嗰啲水會話咧，大家一定要 subscribe、like、share， 即係同埋 comment。如果你哋有一啲老師都想我去推薦，喂不妨都加我嘅微信或者 TG 話俾我聽，喂究竟你即係原來識邊一個老友記？喂，都想即係介紹俾大家認識，但係又好似冇乜人點樣幫佢，喂推廣下嗰啲同我講，我試下睇可唔可以聯絡到佢，即係影俾大家睇。當然啦，亦都可能要為即係老師去配合一下咁先影到。即係其實好似啱啱有唔同嘅角度咧，其實好難得嘅。大家都知啊，老師同美技嘅玩法唔同。如果大家想約呢個美技呢，自己可以加佢微信。不過約完，如果你透過我去幫你約，啲服務當然呢，即係一定係到位啲啊。咁啊，仲有尾啦，影俾大家睇。其實你見到嘅上去就要搭 lift，落去一樣要搭翻 lift 嘅。3樓落翻去1樓就可以落翻去平時大堂嘅位置。其實有啲生果啊、嘢飲波都冇乜特別嘅啦，求其俾大家睇下啦，唔係推水壺。最後啊，當然啦，同你講咗絕對唔係吹水，因為咧我同佢真係老相好，識咗好多年。按完大家為即係開心完啦，再去開心下就係去食個宵夜先，即係嗰晚都好夜啦。大家睇下認唔認到呢條路，之後又大家睇下估唔估到我同佢去邊度食飯。我相信如果係香港人嘅話咧，都會估得到噶，因為羅湖附近有嘢嘅話咧。都係得翻2間嘢，咁最後咩時候咧？一號咗茶記，呢間茶記絕對大家都熟悉噶，就係新發茶記。開頭咧又諗住食其他嘢，咁但係咪眼瞓啊？咁出去冇去打邊爐，咁我下次再約佢打邊爐啦。今次食啲簡單啲嘢先。如果真係有興趣嘅，我可以拍一條片俾大家睇，即係又係幫襯下佢啊，支持下佢。另外再同佢等佢介紹下即係深圳有啲咩火鍋好食，絕對冇虧待佢嘅。2個人食3個餸，食到飽晒，你就見到啦。啲餸其實我覺得都唔錯嘅。個豬手煲啊，同埋個燒味，即係講真，深圳嚟講，我覺得算係出色嘅。即係當然啦，你話會唔會有其他好食過？我相信都有，不過你夜媽媽喂都難揾噶嘛。多謝大家中意呢條片嘅，記得 subscribe、like 或 share，訂閱我頻道。多謝大家。